起身用力用力，好嘢！企出啲，阿 George 企出啲，過白色線就抌啊嘛，係嘛？行出少少，唔好過白色線，行出啲，行出啲。叫佢踢前都唔踢前踢，踢中一係用手掟，一係用腳停低開。近排好少少，佢貼邊咁逼佢。係。遲啲。唔係啊，佢頭先話踢波咁踢波個格以前。行開啲。俾未俾？阿 George 望住個波。哇！咁樣撞啊！佢撞龍門嘅嗰個人。追埋，繼續。快啲！係叻仔，好嘢。接！快啲啊！嚟啦！打動作。快啲！阿 Chris 問佢攞，到啦！過去，用力，係繼續追埋。喂，睇住！繼續追埋個波度，追埋。仔翻。阿龍門幾犀利，有姿勢。好嘢，去啦 Chris 準備啦，人哋到啦。哦，慢啊！追埋，失咗波唔緊要，追埋，係嘛？繼續追。係。繼續啊 Chris。俾完啦 ，George。繼續。走啊！啊！前面。阿 George 啊，唔好淨係睇一個人，你有。追埋，阿 Chris。喂，冇啊！阿 Chris。喂！好嘢，快啲，繼續啦，開始啦！望到，海文追翻，唔想輸啊，追翻！好嘢，繼續，唔好俾威人哋啊！好嘢！如果一日比賽咧有三球咧，一份禮物。睇住阿 George 過翻嚟，阿 Chris。好嘢，佢應該係暫時呢度最好腳快。快啲交啊！哦，哇，等啊！跟住碌啦，好嘢，叻仔。話幫佢衝咗個波線之後咧，冚聲去換咧，咪錯咗咯，係咪啊？唔可以咁快放棄㗎。漏咗係嘛？你啊！係啊！喂，做咩啊？真係走去擺咧。唔好停啊！阿雲，做咩行啊？嗰邊，左前面，喂，好，阿達落翻嚟。好嘢！喂，冇 ，George，好快，就完㗎啦，頂埋佢。好嘢 ，George，啱啊，後面爭個。踢走佢！踢走先。你喺佢前邊啊，博賢，你企喺後邊做咩？我用手。接實，係，開波，快啊！攞波向前。19俾佢晒阿 Chris，追啊，俾下力佢，追埋。哇，慢慢攞住，喂，用力啊，以下。 George，你問我相信點啊？美陽，
接殺接殺，好慢慢慢慢慢意思啊！佢係咪唔踢 A C 啊？未知啊，係咪會嚟選人先？我唔知佢有選人。其實我一定係咩都唔教。到啦 ，Chris 到啦，點做？點做？用力用力，係用力。好啦，攞波行啦，喂 George，阿 Chris 啊，冇急冇急，落嚟啊！你落嚟揾空位啊嘛，係嘛？哎呀，波子！原則係啦。小心咁啲啊！啊，追埋阿 Chris，係。係出嚟，可以 Chris，點你都唔係跑個波嗰條線嘅喂？可以。嚟啦，係，繼續走啊！波然點解你追下停咗喺度喂？跟住阿 George，出嚟，有油脂係，佢俾係因為人哋要收手續費，要收報名未完啦，未完啦，走，George，埋去啊嘛。你去啊！海文好嘢。大家跑啊快啊！哦！冇俾起腳啊！攬住個波！哇！細佬，海文，可以繼續步多腳，唔好嘢。細佬，有嘢，我幫。未知。其實突然間攞，阿 Sir 睇後邊，希望我哋攞冠軍，你知唔知啊？哎呀，哎，好彩，冇事。翻啦，Sir，波啊！你超咗頭嘅開文，你今日要入。逼佢，冇俾位我。未完，唔好吵，我 push，係。唔係要咁樣搭住膊頭嘅咩？哇！喂，有得咁嘅咩？可以嘅咩？攞波啊！接住，係，好，係啊，快啲，俾啦，冇咁慢。乜人？走佢睇住。 keep 啊！冇掂，哎呀！哇！啲，哎呀！女仔開唔到咁遠啊！接住，叻！好波！兩個撞啫嘛，罰咩？快啲啦！你跑到過嚟啦！唔好跑佢啊！繼續，去，冇嘢，俾人貼，係，俾拉晒，開啲啊！唔好咁近啊！開啲啊，佬！慢慢唔使急，捉人啊！有機會就去啊啦！我波，掟前面啦！你捉！保護龍門啦！閃啦！保護龍門啦！喂！我波！俾波！掉佢！唔好俾起腳，冇啊！我波！叻仔！呢邊，係！上！好啊，遠啲啦！射遠啲，去！